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期咧睇標題都睇到啦，咁我哋咧係會講下一啲咧有關於電視台裏邊嘅一啲靈異傳說啦，同埋都市傳聞嘅。咁雖然而家互聯網發達，咁我哋就有好多唔同嘅娛樂途徑啊。咁始終電視咧都係一個咧就流傳最廣嘅大眾娛樂啦。咁當中嘅節目咧亦都係一般人好多時茶餘飯後嘅話題。咁而當然啦，有關於電視台裏邊嘅靈異傳聞咧，就更加係令人津津樂道嘅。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好啦，咁大家睇完今期節目的話咧，如果大家中意的話咧，咁麻煩大家咧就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咧，最好就撳埋側邊嘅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另外咧，如果你想支持本台發展的話咧，係可以透過咧 Super Fans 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咁而除咗 Super Fans 功能之外咧，亦都可以透過咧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好啦，咁呢度咧就首先多謝兩位聽眾先。咁佢哋分別就係二拎風啦，同埋 One W 嘅。咁佢哋都係透過咧 Super Fans 係支持咗我哋個台嘅。好啦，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開始啦。好啦，咁今次係講呢個電視台鬼故事啦。咁我哋首先講咗一啲關於大台嘅一啲鬼故事先啦。咁話說咧，大台咧，即係喺舊陣時啊，仲喺清水灣即係舊呢個電視城嘅時候啊，咁其實都有好多地方咧都非常之猛嘅。咁當中有一個咧就係都幾出名啊，就係咧呢個咧男演員嘅休息室。咁唔好以為因為男仔本身肝陽之氣夠重啊，咁應該就乜都唔怕至係啊。咁但係咧就唔係嘅，偏偏咧就喺佢男休息室裏邊咧就發生過咧好多唔同嘅一啲靈異事件嘅。咁我哋而家就逐一喺度講啦。咁話說咧就當時咧有個當紅小生啦，咁就拍緊劇嘅。咁大家應該都知道啦，其實即係電視台拍劇就非常之即係繁忙嘅，基本上咧就一日拍10幾20個鐘咧，基本上就都冇得休息噶啦。咁個小生本身就係主角嚟啊，咁佢就見咧拍攝咧有個空檔時間啊，咁佢就諗住去嗰個男藝員嘅休息室咧就即係小睡就1個鐘左右啦。咁之後咧就再起身拍攝。咁其實當時咧佢都叫咗個助手嘅，咁同佢講，佢就話咁你俾我瞓1個鐘好啦，咁你夠鐘咧你就入嚟咧叫醒我，因為佢就驚自己瞓過籠咧，咁阻咗大家進度啊嘛。咁所以佢吩咐完個助手之後咧，咁自己入咗休息室瞓覺啦。咁但係其實咧當時除咗佢之外咧，都另外仲有個藝人嘅，咁就即係同佢兩個一齊咧就入去嗰度瞓嘅。即係其實嗰個休息室咧就唔係好大嘅啫。咁你預佢都係2、300尺嗰個房間裏邊，咁擺咗咧5張嗰啲即係嗰啲獨立單人嘅梳化擺咗喺度啦。咁如果休息的話咧，通常都係就咁即係挨喺度咧，即係坐咗喺度咧，咁就即係瞓下覺咁樣嘅，就並唔係話真係有張床俾你瞓覺咁樣。咁就話說啦，個小生心尾又真係瞓覺啦。咁瞓完之後咧，點知佢心尾就扎醒咗。咁一睇個時間，已經又過咗時間喎。之後佢係開始個心就奇怪啦，喂，點解佢個助手即係冇嚟叫醒佢嘅？但係佢都唔理啦，咁見自己遲咗，嗱嗱聲就走翻出去啦。因為其實咧，咁你做到主角咧，咁人哋即係見你瞓覺咧，即係可能會即係唔夠膽叫醒你噶嘛。咁但係你咁樣做的話咧，你就會阻晒成間廠啲人咧，即係成個拍攝嘅進度啊嘛。咁佢已經就唔係幾好意思啦。咁嗱嗱聲出翻去就拍嘢啦。咁就喺度拍嘢嗰時咧，就見到佢嗰個助手。咁於是乎佢就問佢助手啦，佢就話：喂，頭先咪叫咗你1個鐘好叫醒我咯，做乜你唔叫醒我啊？咁之後咧，佢助手咧就同佢講啦，佢話唔係，頭先我去過即係休息室揾你，我入到去咧見唔到你，個休息室咧一個人都冇。咁我咪諗啦，你可能自己咧就即係瞓醒咗，咁走咗出嚟，所以我身邊咪冇再叫到你咯。咁個男藝員咧就佢話冇喎，咁我明明係同邊個咧就一齊喺個休息室度瞓覺。佢完全都冇聽過你入嚟揾我，我哋都冇走開過。咁佢哋兩個就即係各執一詞啦。咁正係奇怪之際咧，咁因為除咗瞓覺嗰陣時，除咗嗰個男主角之外咧，咁另外都有個藝員一齊瞓噶嘛。咁個藝員嗰陣時都喺個男主角身邊嘅，咁佢都出聲，佢都話：佢話係啊，頭先我明明同嗰個即係個主角一齊瞓噶，我都見唔到有人入嚟揾過我哋啊。咁嗰陣時候咧，就輪到佢嗰個助手咧，就覺得好奇怪啦。即係頭先明明入到去嘅時候咧，就成個休息室咧打開咗燈咧，一眼見晒5張凳都係空嘅，一個人都冇。但係而家咧就居然咧就話見到佢即係嗰個男主角，佢哋話瞓咗喺度。即係話佢頭先當時佢入去揾個男主角嘅時候咧，究竟自己去咗邊度咧？點解佢入到去咧就完全見唔到嗰個男主角同埋嗰個藝員嘅？
咁啊，究竟咧佢當時咧係去咗一個咧即係唔知道嘅第二個空間啦，即係話咧佢當時咧就俾鬼揞眼啦。咁啊，即係變咗咧就明明見到咧，都好似見唔到咁樣。嗱，咁相對嚟計咧，呢件事咧喺休息室裏邊發生嘅靈異事件嚟講咧，都屬於較為小事啊。咁啊，其實當中咧仲有啲大件啲嘅。咁啊，而家繼續講啦。咁啊，話說咧，當時都有個即係幾資深嘅藝人嚟噶啦。咁但係佢即係喺嗰出戲裏邊都係做主角嘅。咁佢又係個情況差唔多啦，又係講戲咧講到即係日夜顛倒啦。咁啊變咗咧有一晚即係夜晚咧都真係頂唔順啦。咁啊諗住入休息室咧就瞓一瞓先。咁啊當佢一入到休息室一瞓嘅時候咧，因為又係太攰啦，基本上咧一隻眯埋眼就已經瞓着咗。咁啊但係咧就當佢咧瞓到咧迷迷糊糊之間咧，突然之間咧就感覺到咧有人拍一拍佢大髀喎。咁佢又奇怪啦，即係邊個啊？咁啊已經即係喺個夢裏邊醒咗出嚟噶啦。咁之後就聽到把細路仔聲咧，就話：喂，到你拍嘢啦！咁樣同佢講。之後嗰個男主角就話：咦，即係到我啦！咁於是乎咧，咁佢就慢慢就擘大眼啦。咁啊諗住睇下邊個細路仔叫醒佢啦。但係點知咧，當佢擘大眼嘅時候咧，就見唔到嗰個細路仔喎。咁啊，個男主角初初都冇乜嘢嘅，因為啱啱即係佢都瞓醒，即係都仲係懵懵鬆鬆咁。咁佢個心其實一直就覺得諗咧，就可能係個小朋友咧，即係小朋友走得快啊嘛。可能拍完佢之後咧，咁啊嗱嗱聲已經走咗，咁佢所以佢就擘大眼就見唔到個小朋友啦。咁佢就冇將件事放喺心裏邊嘅。咁於是乎咧，佢就行翻去片廠嗰度諗住拍嘢啦。咁啊就喺片廠一入到去之後就見到嗰個導演。咁個導演一見到佢，佢就話：咦，佢話喂，點解你咁好嘢嘅？知道我哋就嚟拍你嘅，識得自己起身。我哋仲諗住如果陣間見唔到你，揾人去叫你添。咁之後咧，嗰個藝員就話啦，佢話咩啊？頭先明明有個小朋友入嚟叫我喎，我仲以為係你哋即係叫嗰啲即係拍戲嗰啲小朋友幫手叫一叫醒我添。之後咧，嗰個導演就話啦，佢話唔係喎，我呢度邊度有小朋友啊？即係你都知嘅啦，即係嗰啲因為條例所限啊，即係逢係啲即係小朋友咧，就即係負責即係啲童星咧叫做。咁喺電視台拍戲咧，過咗夜晚11點咧就唔準即係逗留噶啦，即係唔可以再喺度拍嘢，即係保護翻啲小朋友嘅。咁我導演就所以就照講啦。佢話冇喎，即係過咗呢個鐘數冇小朋友喺度幫手拍嘢噶咯。咁呢個時候嗰個男演員聽到之後咧，佢就覺得奇怪啦。咁樣即係如果你頭先話即係冇小朋友的話，咁頭先邊個即係小朋友拍醒我同埋叫我噶？咁我到呢個時候咧，佢諗下諗下咧，先至心驚，就更加就諗翻起嗰個即係傳聞中嗰個男休息室就本身好猛啦。咁佢就即係自己就諗啦。佢話死火啦！呢次真係原來今次即係輪到自己撞到添。咁啊，另外咧就關於男休息室咧故事都唔單止嘅，咁啊仲有一個。咁咧就話說咧，當時咧有個咧當紅小生啊，即係啱啱都係新紮小生嚟嘅，即係第一次就做即係做男主角啦。咁啊，佢亦都即係好謹慎啊，好小心咁樣去做啦。咁啊，亦都好落力咁去拍嘢。咁啊，但係咧由於又係即係拍嘅好辛苦啦，咁啊結果咧佢就同埋幾個其他演員咧都有成4-5個人嘅，咁啊一齊入到間房裏邊咧，即係佢休息室裏邊咧，就趁有空檔咧就喺度瞓一陣覺先啦。咁點知咧就瞓到半路嘅時候啊，咁佢突然之間咧就即係俾側邊有個人咧大嗌咗一聲，咁啊佢成個人嚇到彈起醒咗。咁啊佢一睇啦，咁啊發覺咧即係同一間房裏邊咧，其他人都俾嗰下叫聲咧嚇到醒咗嘅。咁而嗌嗰個咧就係其中一個藝人嚟嘅。咁嗰個藝人嗌完之後咧，就已經係冚冚聲第一件事咧就衝咗出嗰間休息室，咁啊直走咗去即係嗰個走廊嗰度嚟噶啦。咁佢哋5個就奇怪啦，點解瞓下覺佢無端端大嗌又咁即係咁驚咁走咗嘅？咁佢哋就追上前咁啊睇下佢問下佢究竟咩事啦。咁啊到嗰個即係大叫嗰個演員啊走咗一輪，即係遠離咗個休息室之後咧，先至開始自己索氣咧停低咗。咁之後佢哋其他嗰幾個亦都追到上嚟啦，咁就問翻佢頭先發生咩事啦。點知嗰個男藝人咧就話：佢頭先咧瞓到半夜嘅時候啊，就突然之間咧就俾鬼砸啊！咁我仲聽到佢耳邊咧有把聲音咧就同佢講：佢話你做乜瞓咗我嘅地方？咁佢就因為咁樣咧就嚇一嚇，嗌完之後就個人就喐得翻。咁啊於是乎驚起上嚟咧，咁佢就衝咗出個休息室啦。咁啊，其餘嗰4個人咧聽到佢咁樣講完之後咧，咁個心咧都寒起上嚟啦。咁啊，亦都咧自此之後咧，佢哋就算拍嘢攰咧，都係喺翻嗰個錄影廠裏邊瞓。咁啊，唔夠膽咧入去嗰個休息室裏邊瞓覺啦。咁啊，當時清水灣道片場即係嗰個男休息室猛啊，固然之出名啊。咁但係咧，另外咧，亦都有個咧就係好出名嘅傳說嘅。咁就係咧奶茶婆婆啊。咁相信可能有啲觀眾咧都聽過噶啦。咁就話咧，其實喺當時嗰個即係電視城裏邊啊，
咁就喺個第六廠，即係佢有好多間廠噶嘛，即係通常你一廠就好大，即係有啲觀眾席啊咁樣喺度做啲大節目嘅時候咧，通常就喺一廠裏邊做咁樣噶啦。咁啊，另外繼續數落去咧，1、2、3、4、5、6，即係有好多個廠喺度啦。咁啊，當中咧第六廠嗰度咧就有一個廁所嘅。咁就話說，即係唔喺個廠裏邊，應該話喺個第六廠嘅出邊咧，就係有一個女廁嘅。咁啊，奶茶婆婆呢個傳聞咧，其實咧就嚟自呢個女廁裏邊。咁佢嗰個傳說個內容究竟係點咧？咁就話說咧，如果你喺半夜3更咧，你去六廠嗰個女廁的話咧，你去下廁所嘅時候咧，就會咧有個阿婆咧就敲你度門，佢就會問你咧飲唔飲奶茶咁樣。咁啊，其實呢件事本身就好奇怪啦。一來即係你半夜3更點會無端端有個阿婆喺廁所啊？咁啊，就算有個阿婆喺廁所都冇理由無端端問你飲唔飲奶茶啊？即係呢個廁所喎，唔係canteen喎。咁啊，即係成件事本身就好唔合理噶啦。咁就話說咧，通常啲人聽到佢遇到咁嘅情況咧，佢哋最初啲人遇到嗰時候啊，咁就直接只係就鬧翻出邊嗰一句啦，即係話叫佢唔好玩啊咁樣啦。咁啊，但係咧試過收尾日子耐咗咧，仲係咁嘅時候咧，啲人就開始成件事就傳咗開去啦。咁啊，大家咧都知道咧，就即係夜媽媽嗰個時候咧，就通常咧就有個阿婆靈體咧就問你呢樣嘢嘅。咁啊，一般嚟講咧，啲藝人咧都會即刻同佢講，就客客氣氣咁講啦，因為明知佢唔係人啊嘛，即係都話唔要，即係唔使啦，我唔飲奶茶啦咁樣。咁點知咧，原來咁樣講完之後咧，個婆婆仲有嘢會答你嘅喎。咁佢就會話咧，就話咁好啦，咁我聽晚差唔多時間再沖嗰杯俾你啦。咁之後咧，個婆婆咧就傳聞咧就會走咗去噶啦。咁啊，即係個事主遇到呢件事咧，亦都唔會有事，亦都見唔到咩怪異嘅嘢。咁但係咧，當中咧佢就曾經有人就流傳過咧，有人就唔信邪啊。咁佢又居然就話咧，就話即係佢想飲啊，咁樣同出邊嗰個婆婆講。咁啊，而就喺個時候咧，佢就會見到咧，就有隻手咧就會拎住個奶茶，就半透明咁樣咧，就穿過咗去個廁所個門咧，就遞咗喺佢面前。咁之後咧就嚇到嗰個人咧，就即係死下啦，見到咁嘅嘢，即係擺明係鬼啦。咁啊，開到門之後咧，就嗱嗱聲咧，即係一度着翻件衫咧，一度咧就衝出廁所咁樣走咗去。咁但係咧嗱，你話見到真係會有隻穿牆呢樣嘢咧，就如果我個人嚟計咧，我就覺得好似誇咗少少咁。即係話如果你真係同佢講話要的話，就會見到有個咁嘅鬼手伸杯茶入嚟咧。咁呢個我就覺得個可信性就唔係太高。咁但係你話就咁，佢哋正常去廁所嘅時候咧，有人問佢哋呢句説話咧，咁呢一個本身咧，因為都流傳得幾多，咁啊呢個可信性咧就會大翻少少。即係話説嗰個六廠廁所咁晚，就除咗奶茶婆婆之外咧，亦都曾經咧有一個女藝員咧就遇到一啲咧，即係好不可思議嘅經歷啊！咁啊話説當年咧嗰個女藝員咧，其實就入行冇耐嘅。咁但係咧一入行咧就已經即係備受力捧噶啦，咁啊就好多工作機會啊咁樣。咁主要佢哋係拍嗰啲咧，即係嗰啲持續嗰啲，即係1-2年嗰啲咁嘅連續劇啊。咁啊喺度就拍嗰啲戲嘅，咁就變咗咧又係要夜晚開工啦。咁啊試過有一晚咧就真係人有三急啦，但係佢又明知道即係六廠嗰個廁所咧就即係有啲唔妥喎。咁但係由於佢太急嘅關係咧，結果咧都係自己一個人咧就去咗個廁所嘅。咁啊，話說佢去廁所期間咧，咁啊並冇咩特別事嘅發生。咁啊，但係咧問題咧就係發生喺佢咧就去完廁所出嚟洗手嗰陣時啊。咁啊嗱，個廁所個大概情況咧就係就有4個廁格嘅。咁出邊對出咧，即係啲廁格對出嚟咧就係有4個洗手盆。咁洗手盆各自上邊就有塊鏡咁樣啦。咁當時咧嗰個女藝人咧就喺第一格嗰個廁所嗰度去，即係去完廁所出嚟嘅。咁所以佢就順理成章啦，就喺第一個即係最近門口嗰個洗手盆嗰度就洗手啦。咁嗰陣時咧，佢即係佢正面望住一塊鏡，咁啊即係會照出即係佢個倒影出嚟啦，即係個樣。咁呢樣好正常啊。咁但係咧就喺佢慢慢照鏡期間咧，佢就發現咗個奇怪嘅嘢，就係居然咧離佢最遠即係最尾第4格嗰個瓷盤上面嗰塊鏡咧，竟然咧同一時間咧都出現咗佢個樣出嚟喎。咁啊，大家都知呢樣嘢基本上就冇可能噶嘛。咁你因為啲鏡係直擺噶嘛，咁你個人企喺前邊先會見到自己嘅樣噶嘛，佢就唔係打側噶嘛。咁所以咧，照計冇理由咧喺第4格嗰個塊鏡上面咧會見到佢嘅樣嘅。咁於是乎咧，佢驚起上嚟咧，亦都尖叫咗咧，咁啊走咗出去個廁所。咁啊話過咧就以後都唔夠膽咧，就再用六廠嗰個廁所噶啦。但係佢呢個故事咧就有幾個版本嘅。
佢見到自己嘅個倒影喺另一格個鏡裏邊出現，呢個呢就係其中一個版本。咁另外有一個版本就係話呢，當佢洗手嘅時候呢，佢就見到個廁所嘅第三格嗰個位度啦，咁突然之間個廁格嘅門呢就自動咧咁打開，咁佢即係好下意識咁透過塊鏡望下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啦，即係睇下邊個去廁所咁樣啦。咁的確就喺嗰個時候呢，佢見到廁所門打開咗之後呢，係有一股黑色嘅霧咧，即係煙好似人形咁樣咧就飄咗出嚟。咁佢當時咧已經嚇一嚇，驚到唔知點算噶啦。咁但係咧個視線即係好自然反應咁樣咧，就由個鏡嗰度就移翻到去即係現實世界嗰個位啦，即係擰住翻個頭啦。咁佢咧就見到嗰團黑影嗰個人咧，就突然之間咧飛快咁樣咧就向住佢咧就衝過去。咁但係咧好彩嘅地方就係咧，原來佢就唔係衝着佢而去嘅，咁佢又想行去門口嘅啫。咁但係咧佢就當佢經過咗佢門，即係佢衝去門口啊，經過佢身邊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咧就變咗就半透明，之後就消失咗。咁結果個女仔咧咁當然亦都嚇到飛起啦。咁亦都係話佢咧驚到咧又係走咗出廁所嘅。另外啦，又有一個唔同嘅版本。咁呢個版本個內容咧有部分嘅細節咧就同第一嗰個故事咧就有啲相似嘅。但係就有啲唔同嘅地方。咁就講話嗰個女演員咧就即係去完廁所之後咧，出翻嚟準備洗手啦。咁佢係租嚟第一格嘅。咁但係咧佢就見到咧第三個瓷盤嗰個位咧就有個咧着住啲白色白褲長頭髮嘅女人咧就企咗喺度。都係好似洗手咁樣。咁其實佢當時就唔係太驚嘅，因為佢喺電視台裏邊啊嘛。其實電視台裏邊有人拍古裝噶嘛。咁佢係諗，即係可能第二個廠有人就拍嗰啲古裝嘅時候咧，就去咗去嗰個廁所度啫。冇乜咩大不了嘅。繼續洗手啦。當佢洗完手準備走嘅時候咧，佢發覺咧嗰邊嗰個女仔咧，即係古裝嗰個咧都仲未洗完。好奇怪啦。結果就望多佢一眼啦。就當佢望佢嘅時候咧，嗰個女人咧就先至咧就擰轉個頭過嚟，就見到佢個樣，就發覺佢咧原來咧就係個樣咧就即係面無五官嘅，即係冇眼耳口鼻嘅。呢個時候咧先嚇到咧嗰個女演員咧就真係成個彈起啦。結果咧亦都係衝咗出廁所嘅。呢三個咧就係即係發生喺同一個女藝人上邊咧有三個唔同版本嘅鬼故事。究竟邊個先係真嘅咧，就不得而知啦。除咗話休息室同廁所猛之外咧，另外一個咧係較為猛嘅地方咧，都估唔到。其實因為嗰個位咧就較為多人嘅平時，就係咧就係演員嗰個化妝間。其實嗰度就好大嘅，即係可以俾好多人同一時間喺度化妝 set 頭啊咁樣嘅。就話說咧有個女演員，佢就拍夜戲。佢咧因為咧佢就即係又係拍到半路咧有時間休息啊。佢又唔想走去其他地方瞓。於是乎咧，佢就去到嗰個化妝間裏邊咧，就揾個位咧，就坐低喺度咧，就瞌一瞌先啦。話說其實佢走入去嗰個化妝間嘅時候咧，就已經見到咧喺遠處咧就有個女仔咧，就即係又係坐咗喺度，好似瞓緊覺咁樣噶啦。佢當時係諗啦，可能係另外一啲即係唔同廠嘅藝人就喺度即係休息啦。所以佢亦都冇理。於是乎佢係揾埋即係揾咗另外一個位咁自己坐低喺度做即係瞌一瞌啦。點知咧就喺佢瞓到半路期間咧，佢突然之間就覺得啲冷氣咧就變到好凍啊！結果佢係凍醒咗。當佢凍醒咗之後咧，佢咧就見到咧，即係之前咧坐咗喺度嗰個另外一個即係好似女藝人咁嘅人，即係咁嘅人咧，就繼續都仲係喺度啦。佢都諗住冇理啦，佢諗住自己就補少少妝咧，可以離開個化妝間就出翻去諗住拍嘢。就喺佢整嘢嘅期間咧，就唔小心咧就整跌咗支嗰啲咁嘅唇膏定係唇彩啊！結果嗰個唇膏同唇彩咧就跌咗落地之後咧，就碌，碌咗去另外坐咗喺度嗰個女人嘅凳下邊。女藝人初就諗啦，佢就諗就照佢碌咗過去，可能嗰個即係嗰邊嗰個人可能會幫佢執一執都唔定嘅喎。但係點知咧嗰個人咧就完全冇反應。個女藝人都冇嘢嘅，因為佢依剎那佢覺得咧可能嗰個女藝人即係嗰邊嗰個人咧都瞓着咗。所以就算個唇膏碌咗過去咧，所以佢都唔知道，所以冇幫佢嘅啫。佢所以就諗住咁算啦，我自己走過去執翻佢咁樣啦。點知咧，當佢走翻過去諗住執起個唇膏嘅時候咧，佢就發覺咧嗰個另外嗰個人啊，嗰個女人嗰個座位嗰度咧，就竟然咧就見唔到佢對腳嘅，即係喺度冇腳嘅。伊莎娜本來應該都幾得人驚嘅，但係咧嗰個女藝人咧都幾即係點講？
都幾正能量啊個人。佢就諗可能嗰個即係瞓呢度嗰個女仔呢，就瞓覺個姿勢有啲特別，佢就可能縮起咗隻腳，就上去張凳度咁樣瞓，所以先至見唔到佢隻腳嘅啫。咁所以佢亦都唔係太驚，佢話照樣執翻起自己啲唇膏。咁就當佢慢慢即係執起咗隻唇膏，企翻起身嘅時候呢，咁你即係面對住嗰個女仔噶嘛，咁你不其然都想望下睇下究竟佢係邊個嚟，睇下自己識唔識咁樣啦。點知呢？當佢望嘅時候呢，佢先發覺呢，原來嗰個女仔隻腳呢，並冇縮到上張凳上邊，根本上呢，原來嗰個女人呢，下邊呢，即係下半身啊係冇腳嘅。咁之後呢個時候呢，嗰個女人就已經開始好驚啦。咁而因為佢就係佢個角度呢，就係慢慢由下咁樣即係向翻上啊嘛。見到嗰個女人個樣，而嗰個女人呢，而家慢慢呢，就將個頭呢移過少少呢，就望向佢。咁佢就發覺呢，原來嗰個女人呢，就係面無五官嘅，即係冇眼耳口鼻嘅，又係即係一見到咁樣之餘呢，就成個嚇一大跳啦。尖叫咗之後呢，就啲唇膏都抌低咗呢，就衝咗出休息室。去到收尾，去到個走廊嗰啲擺 locker 啲位呢，見到即係較為多人嘅時候呢，佢先至夠膽停低落嚟話俾其他人聽。當然啦，到佢見到話咗俾其他人聽，啲人就即係會起哄啦，即係話即係都想見識下。但係咧，當佢哋陪佢入翻到去化妝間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就已經咧就唔見咗嗰個女人啦。其實嗰個舊電視城咧，即係除咗依頭先嗰幾笪地方較為猛之外咧，另外有個地方咧都好出名噶啦，就係嗰個古裝街，即係專嚟拍古裝嗰個地方。基本上咧嗰個古裝街咧，就因為佢古裝嚟啊嘛，咁佢哋嗰度基本上就冇路燈冇街燈嘅啦，因為你到時如果拍到呢啲嘢會穿崩嘅嘛，咁冇可能有呢啲嘢噶啦。咁所以每次如果係夜晚開嘢去拍，其實日頭都要嘅。咁基本上都要啲燈光組啲人咧去到咧就即係打晒燈啊咁樣先至得噶啦。咁就話說有一次就夜晚就拍古裝戲，係啲文戲嚟嘅啫。其實參演嘅演員咧就冇幾多個啫，即係人數好少嘅，即係拍啲好簡單嘅戲份咁樣嘅啫。但係咧無端端拍下嘅時候咧，其中有個藝員啊，就見到個古裝街嗰個城樓上邊咧，居然就企咗好多士兵喺度，就好似啲人咧就拍打仗戲咁樣。佢又望咗幾眼之後就好奇怪啦。佢又見到個導演，同個導演講，佢話：喂，佢點解咁奇怪嘅？我哋今日即係幾個藝員拍幾場講嘢文戲嚟嘅啫，點解無端端會有咁多士兵喺度幫手嘅？之後個導演就問佢啦，佢話你喺邊度見到啊？之後嗰個藝員就講啦，佢話我見佢哋企晒喺個城樓上邊咯。之後個導演就聽完之後諗咗啦，之後就咗一聲，佢話冇事嘅，成日都係咁喺呢度，你唔理佢咧就冇事噶啦。呢個時候咧，另外嗰個問人嗰個藝員咧就開始知道即係發生咩事啦。呢個時候咧，佢再偷偷地望一望嗰個城樓咧，就發覺咧嗰啲士兵咧就全部唔見晒啦。但係咧得人驚嘅事咧就唔單止係淨係一次兩次咁簡單。另外咧都仲有一單咧就較為出名啲嘅。就係咧有個咧當紅嘅小生啊，就喺嗰個電視台咧就拍嘢。佢其實拍嘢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幾貪玩嘅，即係都幾中意打 war game 嗰啲咁嘅嘢。就睇中咗嗰個古裝街嗰個地方啊。試過有一次咧，就趁冇人用，即係夜晚冇人拍戲嘅時候咧，佢就同埋幾個即係連埋佢啦，就有8個人，即係同埋啲幕後嗰啲工作人員咧，就一齊喺度咧就即係打 war game。佢哋幾個喺度打，冇嘢啦，即係暗啲啫。但係佢哋都即係照樣都玩得好開心啦。玩咗即係個零2個鐘之後就盡興啦。諗住大家就即係集合翻之後就離開啦。但係咧當佢哋走嘅時候咧，嗰個男藝人咧即係其實佢都係無意間嘅啫，即係數一數個即係睇下大家到齊翻未啦。因為當時個環境係好黑噶嘛，即係你冇拍戲嘅時間，頭先都講過啦，即係冇街燈冇成噶嘛，冇人打燈。其實都係約略見到啲人嘅啫。佢就數一數啲人頭咧，佢就發覺咧，竟然咧連埋佢自己之落去咧，竟然有9個人喺度。我又覺得好奇怪啦。喂，明明係8個人嘅啫，點會變咗9個人嘅？即係佢就即係衝口而出咁講咗出嚟啦。另外咧就有一個咁啲即係幕後嗰啲人員啦，就覺得佢即係見你平時咁貪玩啦，佢話即係你係咪即係玩嘢啊？喺度嚇我哋啊？結果佢又走開咗2步，又喺度數下啲人啦。點知咧佢數完之後咧，佢即時間咧就冇出聲，就淨係望一望個男藝人。個男藝人咧就望住佢。之後佢又2個打咗個眼色。之後嗰個工作人員就講啦，佢話咁冇嘢啦，大家走啦，我哋去 canteen 再食啲嘢，算數啦。於是咧就成班人走啦。好咗去到 canteen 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再數人嘅時候咧，就真係得翻8個人，就唔係9個人啦。
不過咧，佢古裝街咧較為晚呢樣嘢咧，就基本上就係人都知道，就眾所周知噶啦。咁亦都話試過咧，即係另一單出名啲喺古裝街發生嘅事咧，就話有個即係幾資深嘅女藝人，即係年紀都幾大噶啦。咁但係咧就即係為人就好正經嘅，即係應該就係佢唔會講大話，即係嚇人嗰啲嘅咁嘅嘢嘅。咁啊試過有一次佢拍古裝，即係夜晚。咁啊，佢就即係喺等埋位期間，咁啊要去廁所啦。咁啊幾夠膽嘅，咁啊自己一個人行嘅啫。咁啊由於佢途經嗰啲位咧，即係你有拍戲嘅地方就有打燈啫，你冇拍戲嘅地方都係黑麻麻噶嘛。咁佢結果咧，佢都係自己一個人咁啊走去廁所。咁行到半路嘅時候咧，佢就突然之間咧就見到前面咧有個身影，好奇怪嘅。佢話就係咧好似個人咁樣嘅，但係個頭咧就好大嘅。佢話咧就好似啲人咧，即係平時我哋出街咧見到啲人扮公仔，即係喺個街度宣傳啊、派傳單之類嗰啲咧，咪就會即係有啲人着住啲公仔衫之後笠咗個大公仔頭咁樣喺度咁樣嘅。咁佢就話咧，佢見到嗰個人個樣咧，就真係好似咧嗰啲人咧就笠咗個大公仔頭咧喺個頭上面咁，但係佢下半身咧就係正常咧，就即係正常大細嚟嘅，就唔似係着咗嗰啲公仔衫嘅。咁佢就好奇怪啦，即係見到個咁嘅樣。咁佢就諗啊，可能有人即係拍類似嘅嘢啩，咁佢最初都不以為意嘅。咁但係點知咧，咁啊個公仔頭咧，咁啊佢又係去行去女廁嗰個方向喎。咁啊，當佢咧入咗去女廁之後咧，咁嗰個女藝人就見佢唔到啦，即係個女廁嗰個位。咁啊，佢都冇理。咁佢輪到佢自己行到過去咧，咁佢又入個女廁裏邊啦。咁點知咧，當佢去到個女廁裏邊咧，就發覺咧就冇人喎，係竟然得佢自己一個嘅啫。咁頭先戴住公仔頭嗰個大頭嗰個人咧，就唔知去咗邊度啦。咁而收尾佢再同啲人講翻呢件事咧，就話咧原來古裝街夜晚拍戲咧，見到呢個咁啊好似大頭咁嘅靈體咧，係經常都會有人見到嘅。咁啊，佢當佢知道咗之後咧，佢先至識得驚。咁啊，自此之後咧，雖然佢本來就好夠膽啊，咁啊，但係咧佢都唔夠膽夜晚喺嗰度拍戲咧，就自己一個人去廁所啦。咁啊，另外咧就有個故事咧，就都幾出名嘅。咁就話說咧，就有個都幾資深嘅女演員啊。咁佢就有一次咧，就即係翻去電視台度客串，就做一個角色咁樣啦。咁啊開始就佢就要即係要換衫喺更衣室咁樣啦。咁其實通常咧，就其實你即係邊個明星啊，着咩衫啊咁樣咧，其實一服裝部啲人咧就已經幫佢做好晒噶啦。咁啊，佢哋喺個衣架嗰度咧，其實會有啲紙咧，就已經係黐咗喺度，咁就話即係呢件衫係邊個，呢件衫係邊個咁樣。咁佢哋好容易就可以揾翻自己件衫噶啦。咁啊話說咧，咁嗰個女藝人即係翻去客串嗰個咧都係咁啦。咁但係咧，佢又覺得咧，服裝部幫佢揾衫嗰個咧，即係揾咗件衫啊，佢覺得又唔係幾合佢心水。咁於是乎咧，佢就諗啊，跟住四周圍咁多衫，因為睇下話會唔會有第二件啱自己心水啲嘅啦。咁於是乎開始抄，即係服裝間裏邊咧就好多衣箱嘅。咁啊，因為女更衣室我又唔知，咁我睇過男更衣室嘅。咁但係咧就發覺咧佢就即係男更衣室嗰度就冇啲衣箱嘅，通常啲衫都係掛喺度咁樣嘅啫。咁啊，依樣唔理啦，咁我哋繼續講埋落去先啦。咁就話嗰個女藝人咧就喺其中一個衣箱度啊，咁佢就揾咗件衫啦，覺得幾啱心水。咁於是乎佢就攞起咗嗰件衫咧，咁啊攞嚟着啦，咁啊攞咗嚟拍戲。咁啊拍戲啊各樣咧，一直咧都乜事都冇嘅，好正常。咁啊收尾啊拍完戲之後，咁啊着翻晒啲戲服，咁啊即係走啦。咁點知咧就拍完嗰晚戲之後咧，嗰個女藝人翻到去咧就屋企之後啊，就發高燒就病咗。咁啊佢一方面就係個女藝人即係自己屋企度就有問題啊。咁另一方面咧就係咧。當嗰啲即係幕後啲工作人員做啲剪接啊各樣嘢嘅時候咧，佢就發覺啊，嗰個女藝人拍翻嚟嗰個片段啊，即係着住嗰件即係佢自己揀嘅衫拍翻嚟嗰個片段咧，佢就話佢個樣咧，就話喺個錄影影像裏邊咧就變咗咧，竟然就唔係佢個樣嚟嘅，而係變咗咧另外一個咧已故女藝人咧個樣。咁啊嗰個已故女藝人由於好出名嘅，咁所以大家都好認得佢。咁啊，收尾佢哋就即係見到就覺得好奇怪啦，即係點解無端端個影像變咗係佢嘅？即係當時已經係好奇怪啦，成件事傳得好開噶啦。咁啊，收尾啲人咧就再睇翻咧，就係話咧嗰日嚟客串嗰個女藝人咧着嗰件即係自己揾咗件戲服咧，原本咧就係屬於咧嗰個女藝人嘅，即係已故嗰個。咁啊就係話佢即係喺個衣箱度亂攞衫嘅時候咧，就啱啱就抄咗嗰個已故女藝人嘅衣箱，咁啊攞咗佢件衫嚟着，咁啊結果咧就發生咗一連串呢啲咁嘅怪事啦。
咁啊，話說自此之後咧，就冇人咧就再夠膽咧就喐嗰個即係衣箱裏邊嘅衫啦。但係唔知點解嗰啲服裝間啲人咧就話保留翻嗰個衣箱嘅喎，就話就算到而家搬咗去新嘅場地之後咧，佢哋都話嗰個衣箱咧仍然咧都係存在喺度，不過咧就擺埋咗一二角咧，就冇再擺喺當眼前咁樣解嘅啫。嗱，咁啊講完大台一啲咧，即係流傳出嚟嘅一啲恐怖嘅傳說啦。咁啊，我哋亦都講下另外對面台啊。咁我哋講下亞視。咁啊，其實咧佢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靈異故事嘅。咁啊，但係由於咧而家時間已經耐咗啦，想揾翻啲資料咧都唔係咁易。咁啊，但係咧有一單咧都幾出名嘅，咁啊可以攞嚟講下嘅。咁啊，話說啦，當時亞視佢哋咧有一個節目啦，叫今日睇真啲。咁啊，其實都係就係而家我哋成日見到嗰啲時事追訪嘅節目咧，就始祖嚟噶啦。即係其實咧，反而當初咧呢類型嘅節目啊，係亞視咧就開咗先河嘅。咁啊，係收尾大台咧先至再跟翻佢哋咁做嘅啫。咁所以嗰類型嘅節目咧，其實佢哋咧先至係咧當中嘅即係原門正宗咁話啦。咁啊，而呢個故事咧，亦都係發生喺咧呢個節目咧一次咧嘅錄影期間嘅。咁就話說咧，咁當日咧佢哋就嗰個節目就即係有一個錄影節目啦，有嘉賓上嚟咁樣啦。咁啊，佢哋就用咗3部機咧嚟錄嘅。咁啊，一部就 take 一個 wide shot 啦，即係做 master，即係影晒咁多所有人嘅嘢啦。咁一部咧就 close up 嗰個即係被訪者啦。咁另外一部咧就 close up 個主持啦，即係林建明小姐，即係大姐明啦。咁啊，於是乎咧，咁佢哋就個節目就開始即係準備好晒所有嘢之後，就如常咁啊錄影啦。咁啊，個導演咧就喺嗰個 control room 嗰度嚟嘅，即係就唔喺下邊，即係攝影廠下邊嗰度，佢喺上邊嗰個即係負責嗰個控制室嗰度咧，就控制啲機位，揀用邊部機拍攝啊，咁樣就由佢哋撳掣控制咁樣嘅。咁啊，話說拍攝嗰陣時咧，一切都正常嘅，即係亦都順利冇問題。咁啊，但係咧就到某一個階段嘅時候咧，當個主持人咧就想問問題啦。咁啊，個導演啊諗住就即係用佢嗰個大頭 close up 嗰個 shot 嚟就做即係畫面啦。咁當佢咧在撳嗰個掣之後，就對住個主持人之後咧，佢竟然咧就發現啊，個主持人個身後邊啊，即係同佢個身後邊同個佈景板之間咧，竟然咧就有一個咧就白色半透明嘅人影，咁啊着住件白色衫長頭髮嘅，但係腰部以下咧係見唔到任何嘢嘅。咁個導演即刻見到咁樣咧，就嚇一嚇啦。咁應該就係靈體嚟噶嘛，咁樣。咁於是乎佢就即刻將部機就轉翻去第二邊啦。咁啊，收尾咧佢亦都唔夠膽咧，再咧就用嗰個即係主持人嘅大頭上住啦。咁啊，收尾咧就成個節目都，但係因為個主持人其實佢唔知道發生咗咩事噶，即係佢哋一直都唔知道噶。收尾係個導演講翻至知嘅啫。咁就佢哋都順利拍攝咗嘅。咁啊，收尾個導演咧就問翻揸機嗰個啦，即係負責剔嗰個主持 close up 嗰個攝影機嗰個攝影師啦，佢就問佢話即係頭先你拍攝嘅時候咧，見唔見到有啲咩奇怪嘅嘢？咁之後咧，嗰個攝影師咧先同佢講咧，好驚咁講，佢話你都見到啊？佢話我淨係以為我自己見到咋？佢話係咪即係有個得半身嘅人影喺個主持後邊啊？咁之後個導演就話係啊，即係話你都見到啊？咁啊，於是乎佢兩個就即係都好奇怪啦，兩個都好震驚。咁啊，試過咧，收尾佢哋私底下咧剪接嘅時候咧，就試下攞翻嗰部機拍出嚟嘅片咧，再睇清楚啲，睇下會唔會見到相同嘅情況錄低咗出嚟啦。因為如果話雖然佢哋當時就即係好震驚，但係若然你拍攝期間你俾你錄低咗個咁嘅影像咧，咁呢一件事咧本身又係另外一單新聞嚟噶啦嘛，即係分分鐘仲轟動都唔定。咁但係咧就可惜就係當佢哋咧就即係睇翻錄影帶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就嗰啲片段裏邊咧，咁啊喺個主持人後邊咧就拍唔到咧所謂嗰個半身嘅靈體，咁啊只不過佢係當地咧佢哋兩個咧係用肉眼咧見到嘅啫，咁個影像咧就拍攝唔到落嚟。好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喺度咧就再不厭其煩咁提一提大家啦。如果大家咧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係聽翻嚟嘅靈異經歷，如果想同其他嘅聽眾分享的話咧，係可以投稿俾我嘅。投稿嘅方法咧非常簡單，你可以用文字啦，或者係錄音咧 email 俾我咧就可以噶啦。咁啊電郵嘅地址咧就喺呢度。好啦，咁今期嘅內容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